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ason 啊。咁咧，而家咧我就喺機場啦，咁啊準備咧去台灣參加呢個環台賽啦。咁啊頭先順利寄咗個篋啦，順利寄咗個單車啦。咁咧其實呢個環台賽咧，其實係上年11月尾到咁報名嘅，係用早鳥嘅優惠去報嘅。咁個價錢咧連埋2晚嘅中途嘅住宿酒店啦。咁啊，大概係4000蚊港紙，咁嗰2晚係單人房嚟嘅。不過咧，要講一講咧，其實咧報呢啲咁嘅台灣嘅賽事咧，咁其實就唔係對香港人唔係咁友善嘅，因為咧首先俾錢嗰度啦，就一定咧要揾台灣嘅朋友啦，去七仔幫我哋入錢啦，或者佢哋嗰啲轉帳啦，但係我哋就唔可以透過信用卡啊或者其他方式喺香港直接俾錢嘅。咁呢個已經係第一個唔方便啦。第二樣嘢咧就係佢哋比賽就嚟到嘅時候咧，會有個 Line 嘅群組啦。但係嗰個 Line 嘅群組亦都係只限台灣人可以入嗰個 group 喎，而我哋香港人就入唔到嘅。咁就佢就另外喺 Line 嗰度開多一個香港人 group，咁就俾我哋啲香港人睇。咁我就變相咧就冇得同翻當地嘅車手喺度交流下啦。其實我本身咧就對呢一個活動咧就非常之期待嘅。咁咧我其實第一次接觸長途咧，都可能就係我7年前咧就同啲朋友就一齊去環台啦。而今次咧就係台灣第一次搞嘅叫環台賽。咁佢話佢係第一屆，咁亦都如果呢屆完成咗咧，就可以做呢個永遠嘅榮譽學長啦。咁呢個 terms 咧係好吸引我嘅，咁亦都我好想試一試經過個7年嘅自己有冇進步，可唔可以用一個更加快嘅速度去做呢個環台？Hello，我哋已經降落咗啦，咁咧就喺呢個超大行李嗰度咧，就等緊我哋嗰嚿嘢啦。哦，見到可能係其他車友啊。Hello，係咪參加環台賽啊？我唔係啊，你唔係啊？玩咩啊？今次嚟？台北玩啫嘛。我就喺台北，好，係啊高興啊！我個袋都嚟咗啦，係去咗參加呢個我呢個我嘅參加環台賽，我哋去係好多謝你，多謝你。係頭先聽到話搭7喎尾班車，而家其實我哋班機 delay 咗啦，已經搭3啦，我哋準備衝啦 ，OK？ 幾經辛苦，終於嚟到酒店啦，因為班機 delay 啦，所以而家要凌晨1點先至可以入到嚟酒店。咁啊，大家睇一睇間房啦，咁啊〜呢間房好細嘅，咁就大概300-400蚊一晚，咁就不過再睇翻呢，就係因為地震嘅關係啦，所以而家訂呢，即係如果前幾日訂呢，呢間咁嘅房只需要200幾蚊港紙一晚啫。咁啊，但係今次呢，我都好大鑊啊，好多嘢都唔順利啊，因為我一開頭啦唔記得帶風鏡啦，咁就叫咗啲車友幫我喺香港再攞過嚟啦。但係嚟到呢度先發覺，原來我連車燈都唔記得攞。咁啊 GG 啦 barbecue 啦，咁樣樣呢度冇咗眼燈嘅下邊，拎我出嚟叉電之後唔記得擺翻落去啊！唉〜真係陰公啦，點搞啊？嗱，而家見到呢個泵已經充滿咗電啦，冇電流啦，亦都綠色燈啦。咁我就拎開個充電器啦，就開始泵啦。咁啊，已經咁個電就已經冇晒啦。但係其實呢條胎呢，近啲睇到啦，就好腍嘅，所以呢，我覺得我隻泵呢就已經壽終正寢啦。大家好，早晨啊，我係Jason，都唔可以叫早晨啊，因為呢而家嘅時間呢係凌晨2點半啊。咁呢。咁早嚟到呢，其實因為陣間呢凌晨3點鐘啦，我就要喺對面嗰個呢叫做
咩國小嗰度啦，係啦，因為我陣間咧就要上多架出圖咧去福隆酒店嗰度起點，咁起點係6點鐘啦，咁佢呢架車程咁樣樣，佢架車就會話3點鐘就開始嘅，咁我哋要拆前轆入裝車袋先至可以上去嗰架車，咁所以咧都要啲時間搞下嘅。好啦，而家咧就 pack 好咗架車啦，好耐冇 pack 過咁啊，就同啲台灣車友咧就交流咗一陣啦，咁啊冇拍低 pack 車嘅過程。咁咧而家就上車啦，咁我哋就會坐呢種大巴過去嘅。咁我影一影究竟係點樣放架車入去先。好啦，到我啦，哎呀，睇下先，咦？咁這樣點樣放啊？這樣子我就可以喺側放嘛？好啦，而家終於到咗呢個福隆大飯店嘅出邊啦，嗰度係個飯店啦，咁但係咧佢話個閘入唔到去啦，所以咧就停咗喺呢條咁嘅路上邊啦。咁我咧頭先就稱咗架車落嚟咧，咁啊擺咗喺側邊啦，就準備裝翻好架車咧，咁就會碌入去福隆大飯店啦。而家個時間係4點40分嘅，頭先我哋3點鐘架車就嚟咗啦，咁但係咧佢就唔係即刻開車嘅，佢會等齊人先嘅，就3點半，佢3點35分先至開車，佢就3點半左右就會打電話俾所有未嚟嘅人，咁就問佢哋係咪仲嚟緊，咁就好似話有18個本身會坐呢架車嘅，但係最後應該而家應該有8個冇上車咯。咁唔知道佢哋自己揾咗方法嚟啊，抑或佢哋選擇唔踩啦咁樣樣。天而家開始光啦，咁咧我而家咧就嚟到咧呢個起點嗰度啦。咁啊後邊仲有個牌咁啊，頭先影咗張相嘅，咁就佢哋喺度準備緊話5點鐘先可以擺低啲嘢啦。咁我就而家咧呢度拍咗少少咧，咁我就會過去嗰邊飲翻杯咖啡先嘅。好啦，而家5點50分啦，即係話起步前10分鐘啦。咁啊情況已經開始好熱鬧啦。咁我哋頭先咧就喺嗰個貨車上邊咧擺低咗個 job bag 啦。咁咧而家就影一影呢個。好啦，起步啦！前面啲高手開始先行啦。呢個嘢是我們群組裏邊啲人。哦，係啊。係。好啦，架車喐翻，終於可以解決風鏡嗰啲下氣問題啦。唔好放我咁遠啦，靠你啊！而家咁塞車放唔到啊！傻啊！一出個口嘅話，全部都雙放聲。人家快速車跨越和中央鐵，中央鐵。加油加油加油！係。係，即係加油！快啲啦！加油加油加油！哇！差啲唔記得剎錶添。開咗啦，剎咗啦，啱啱剎。係咯，我唔記得咗剎啊，真係。唔好俾人甩咗先，跟翻個主車群先。Hello，遇到另一個香港人 Ivan 啊，咁啱我地圖咧神神地啦，唔知飛咗去邊度啦，咁啊有人可以跟住去食一段風味先，靠晒你啦 Ivan。咁我而家咧就嚟到80幾 K 一間71啦，咁就Brian 同 May 姐已經等唔到我走咗啦，而家淨係捉到阿雞髀喺度咋，咁我就而家嗱諗咧 grab 一啲嘢
補給品啊，咁就唔好糾纏太耐啦，咁就要走啦。陰公揾唔到嘢啱食添，揾唔到啱食就食包啦。包有冇豆沙包啊？朱古力包啦，好啦，就咁。哇，咁長龍嘅陰公。哦，唔係好長龍啫。OK， 好。而家咧，我哋咧終於捉到雞髀，但係雞髀又喺度扮晒病咧，唔肯大風啦，咁樣啦。漏氣咯！你睇下嗰架電單車啊，都冇佢咁好氣啊！你睇下，真係，唉。好，而家咧我哋踩咗幾多 K 啊？踩咗90 K 啦。咁咧就而家雖然追唔到 May 姐同班人啦，咁但係都集咗4個香啊，一齊踩。咁咧有阿雞髀、Ivan 同埋後邊 Patrick。咁啊，做一個小集結啦。咁啊，一齊可以踩一段路啦。但係呢度2個係外星人組，2個係挑戰組嘅。究竟我哋可以維持呢個短暫嘅友誼去到幾耐咧？友誼真係好短暫㗎，只不過同頭先只係距離咗2 K 咋，雞髀已經走咗啦。佢已經喺我前邊見唔到嘅距離啦。你們騎去哪裡啊？我們跟你們一樣。真的嗎？喂，那就好了，我要跟着你們啦。有一點不一樣，我剛騎到達人。我剛騎到達人呢。我們好像那個地方叫玉海喎。在旭海，你們在旭海，然後我們要去達人。Hello， 大家，我而家跟緊呢個火車頭咧，係呢位師姐帶嘅，咁啊大概帶咗6個人到啦，好勁啊！經常性咧，就算喺後邊食住風味啦，都要上到200火。如果嗰啲橋一上斜咧，係300火都係甩嘅，係要之後再慢慢咁追翻嚟咁樣嘅，但係平路跟住佢啦，可能我哋跟你只需要86火度，但係其實就踩緊咧33時速，係好勁。佢喺前邊應該係好快，所以我其實燒咗好多火柴啦，但係咧而家我哋大概去到 CP1 咧，可以追到領先我 schedule 半粒鐘，咁係非常之好嘅。但係半粒鐘都唔係好多嘅，就係以咁嘅距離數嚟講，咁我繼續努力啦。Hello， 到啦，你走啦係咪啊？係啊。佢食完飯未啊？食咗啦。OK。食啲啦。好啦，我而家到 CP1 啦，就 CP1 咧就157公里。係啊。唉。好啦，加油啦，我哋慢慢踩。好啊。咦？喂，你哋同阿 J 一齊嘅原來。哇，咁快嘅，唔怪之得啦。唉，好啦，我單拖，揾個位泊低架車先，睇嚟冇啦，得我一個咋。終於泊低咗架車啦，架車好重啊，泊唔到佢哋嗰啲停車位。咁而家咧就入去咧就吸引仔先。好啦，而家嚟到呢個咧 CP1 啦，咁啊嗱臨買咗個飯啦，咁就食快啲食啦。我嚟到嘅時候咧，May姐已經走咗啦，所以咧，我覺得我係好慢咯。咁就要追啦。咁啊，同我一齊嚟到嗰個師兄啦。咁啊，夾咗支水啦。咁就睇下可唔可以正經一齊嗌到下一個 CP 啦。嗱，食完嘢而家繼續出發啦。咁咧食完嘢之後咧，一望出翻嚟咧，就發覺個天氣完全唔同晒，而家變得超級曬，好熱。大鑊咁啊！但係呢個場賽事係好難嘅，唔到我抱怨嘅，唯有繼續行啦。
而家踩咗190K 啦，哇，好熱啊！對腳咧就好似一停嘅抽筋咁，同埋都好實啊對腳，就好想停腳，唔想再轉對腳咯。咁睇下地圖先，啱啱去到分叉口，係咁啦。而家咧其實我想去廁所啊，好期待咧遇到71啊嗰啲，俾我可以飲杯凍嘢之後去埋個廁所洗下個面咁樣，但係踩咗好耐都未有，即係而家好實啊，好辛苦啊。咁咧但係有個好消息啦，就係咧睇下啲風車個角度，雖然唔係多啦，但係而家係有少少順風㗎，所以咧趁住順風咧就唔好偷懶啊，就盡量踩嗰啲始終咧隨時都可以變翻逆風嘅。咁逆風就事倍功半啦，真係就係咁啦。好，繼續踩住先。而家踩咗200K 啦，啱啱跟咗嗰班人一陣間，佢哋 keep 32度，但係都真係有啲攰，有啲辛苦。而家200K，咁就睇下可唔可以再黐多一陣啦。咁同 CP2 嘅距離又近啲咧。結果而家踩咗210K 啦，廁所都仲未有得去啦。咁仲有8公里都有到 CP， 應該都唔會遇到第二間七仔噶啦，因為啲路牌都寫住便利店9公里，所以就即係唔會有第二間噶啦。咁冇計啦，去到睇下咩環境啦，係啦。嗰班前邊嗰班師兄咧，我追又追佢唔到，但係佢又喺我前邊幾百米咁樣，咁應該去到咧都要 CP 都要排佢哋後邊噶啦。不過可能咁，我就直情去咗廁所先啦，不如係啦，就係咁。好，搵到個靚位，好。CP2 俾我哋 CP 都捉到呢兩位快甩我嘅，唉！哇，好好彩啊！一入嚟咧就個廁所咁啱，上一個好快走出嚟啦，咁到我啦，咁解決咗我嘅需要啦，咁就而家成個人輕咗好多啦，咁就嗌咗杯 Americano 啦，同埋一個泡芙啦，咁就食完。咁就可以繼續出發啦。下一個點咧就係一個有嘢食送嘅，同埋有行李攞嘅點嘅。阿 Brian 嘅目標有6點鐘去到，我而家捉到佢，我估佢都應該去唔到㗎啦，因為我冇諗住咁早去到嘅。我覺得7點鐘先去到嘅，其實唔知咧。哇！你睇，哇好多鴨啊 ！Hello， 而家咧隻腳就鬆翻啲啦，咁踩咗250公里啦，其實隻腳係有 keep 住抽筋嘅，但係就收筋咧就即刻教翻 handball 踩翻鬆佢啦。咁咧亦都個人係 keep 住有中暑 feel 嘅，咁每當中暑嘅時候咧，就收翻啲力，就令到個心跳跌翻落去150樓下，咁就佢就會個人覺得個人冇咁興，冇咁辛苦噶啦。咁我維持住呢個咁嘅策略啦，雖然整體速度會有所過慢啦，但係
始終係而家日頭啦，係一個好熱嘅狀態啦。咁啊，捱多陣，去到過埋下一個 CP 咧，入黑咧，自然個人就會冇咁易 overheat 㗎啦。咁啊，而家有我同 May 姐兩個人。頭先咧發生咗一件事嘅喺 CP2 嘅時候，咁啊我哋大家都好熱啦，咁啊有人就建議阿 May 姐咧就買嚿冰擺喺個背脊度啦，咁啊順便咧，但係我又可以分享翻俾大家聽咧，呢件事係唔 work 嘅，因為咧你擺個冰喺度，個冰會溶噶嘛，咁溶咗嘅時候啲水咧就會流落去你個褲嗰個 pad 嗰度噶啦，咁你個 pad 一濕咗咧，佢就摩擦得個螺又好出嚟咧。就損㗎啦，所以咧大家就唔好嘗試啦，唔係好 work 㗎咋，最好就咁淋啲水喺個身度，咁就佢即刻乾咗就夠㗎啦。好啦，我哋咧而家咧踩咗263公里啦，咁啊踩咗11個半鐘左右啦，咁啊我哋有啲熱得滯啦，真係想唞低。等個核心溫度降一降少少，咁所以咧就揾咗呢個 CP 啦，咁啊揾咗呢個七仔啦，咁啊唔係 CP 嚟嘅，咁就我本身預計嚟呢度嘅時候咧，嚟呢度嘅時間同而家嘅時間嚟講咧，其實應該我係 ahead 咗53分鐘嘅，所以其實相對嚟講咧，其實係之前賺咗啲時間，而家可以唞下嘅，咁好啦。唔嘥時間，我盡快休息啦。好啦，咁啊涼咗陣冷氣之後咧，個人係真係冇咁熱㗎啦，好少少啦。咁啊食咗少少雞嗰啲啦，飲咗嗰啲糖漿水嘅咖啡啦。咁啊而家就5點55分啦。咁啊太陽開始收啲啦，咁樣。咁啊，所以而家呢個溫度嚟講，我相信踩埋咧26K 去個 CP 應該唔難嘅。好嘢，到咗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到咗呢個叫做落地包加熟食嗰個點啦，咁啊係一塊咁樣嘅爛地咁樣嘅停車場咁嘅嘢嚟嘅，咁啊冇冷氣嘆㗎啦，咁就而家咧就6點58分，咁我哋踩咗差唔多290公里，咁都屬於呢個差唔多係等於呢個13個半鐘踩300K 嗰個 pacing 啦，係咁依影下呢個有啲咩食先啦，香蕉有水有西瓜，之後芥腐對，還有麵，還有雞腿。我沒有，就是哦，麵，兩邊那邊雞腿哦，周西就生還哦，很好很好，好就咁啦，食個麵啦，睇下個面有隻雞髀加公仔麵㗎，掂啦，食陣嘢先。講一講而家嘅感受先，其實咧我有一種咧個唞氣唔順嘅感覺啊，好似即係好似有啲嘢頂住咗咁樣，令到個唞個氣就係唞得好薄咯，即係好淺嘅呼吸就帶唔夠空氣入去咁樣，咁啊keep 住都係咁啊，頭先休息完都係咁嘅感覺。而家雖然冇咁熱，但係個狀態都唔算得上好。其實以而家嘅時間點嚟講咧，我哋頭先有唞過下啦，咁結果其實有得翻半粒鐘揸手嘅啫，所以之後嗰啲點咧都冇話特別預多咗時間嘅，所以變成咧即係盡快而家食完呢個嘢咧，半粒鐘內就要行，因為得半粒鐘揸手。咁啊，就係咁啊。雖然我可以犧牲睡眠嘅時間，但係我係先盡量可唔可以睇得做到按照計劃去啊。
可以令到我有得瞓。咁因為雞腿啦，因為我之前咧嗰、個要面啊，不要雞腿啦。我應該唔夠佢大聲。因為我之前嘅問題都係瞓唔夠咧就唔夠力踩，所以我今次想希望真係可以俾自己瞓翻下，就係咁啦。好，我食嘢先啦，既然佢哋咁大聲，係。大家都好攰，好攰，所以咧，大家都揾個地方咧，瞓喺度咧，攤肚一下3分鐘。咁啊，我都停低喺度，瞓喺度3分鐘先，就係咁啦。但係即刻有蚊啊，好恐怖啊！搞唔掂啊！直情係成紮蚊圍住啊！哇！你睇下，開咗蚊香都唔掂啊！搞唔掂，我冇辦法喺度攤喺度瞓，一定要捱到去便利店。不過大神們喺度攤唞緊，所以我只能夠喺度行來行去。唉，但係陰公啦，而家變咗唔喐得，但係又休息唔到。經歷頭先俾蚊咬咗幾廿啖咧。咁我就知道咧，喺台灣咧原來係唔可以瞓街嘅，唔可以連大陸有啲地方都可以瞓街，未使俾蚊咁快俾蚊咬。但係台灣唔得，係任何一個地方我暫時未試過停得係冇蚊咬，仲要係超多蚊，好可怕。咁咧我就唔緊要，可以慢慢碌住先，咁就去。向住呢個7移動，知道後邊有好多大神喺度呢，咁其實我都放心啲嘅。有乜異郁呢？出咗事呢，後邊都會吸到埋嚟，咁啊成件事安心好多。就係決定喺呢個 Family Mart 裏邊休息。我有啲嘢個肚唔係咁舒服，想揾啲鮮少少嘅嘢填一填。哎呀！但係買晒嗰啲水果，唔係啊，有。咁食呢個蘋果啦，攞個蘋果食咗先啦。咁之後就整杯Latte啦。咁應該食到咩？即係應該就係咁啦，就喺度唞先。見到個師兄瞓喺後邊咧，我都想學佢，咁啊攞咗埋個咖啡咧，就過去擺翻個位先。我哋頭先咧嘗試揾民宿啦，咁但係咧第一間揾到嘅民宿咧就已經冇晒人啦，前台都同埋都個樣好噏噏嘅。之後再上 Google 睇民宿咧，揾到好睇少少啦。咁啊都要踩成20幾 K 先到啦，不過都唔係最大問題啦，係佢 check in 最遲係夜晚黑6點鐘，我哋已經係完全超晒時，所以係冇得 check in 噶啦。咁啊路線上面都再冇民宿啦，亦都冇酒店，我個肚好唔舒服，講嘢都地氣。咁咧，所以咧，而家咧就嘗試揾七仔瞓啦。但係頭先嗰間七仔咧，好多蚊啊，係一趴低落去已經咬幾啖，好恐怖。咁喺入邊餵蚊都冇着數啦，亦都瞓唔到覺啦。所以走。根據我嘅功課咧，踩多6 K 度咧。有另外一間七仔嘅，咁我希望嗰間七仔咧就冇蚊，咁就大家可能瞓1粒鐘，又再次睇下踩到幾多。既然都冇機會沖個涼，咁就無謂停太耐。1粒鐘其實都已經好奢侈㗎啦。但係如果咁嘅狀態下咧，聽日嘅路線咧應該都係一個幾難搞嘅事，因為
個人仲係我而家個人咧，其實係維持住係一個好焗住啦，個心翳住啦，覺得啲毛孔全部都透唔到氣啦，件衫又已經塞住晒，變咗風褸咁啦，咁啊係完全唔好受嘅，所以即係當初都覺得，喂，如果揾個地方可以沖個涼咧，就點都抵啦。但係而家發覺原來呢件事係唔可能嘅，就係咁啦。咁啊，再踩下先。而家喺呢度停留咗大概個零鐘咁樣啦，我個半鐘左右啦，我瞓唔到啊，因為我成身都好痕。我買咗啲萬金油，但係啲蚊你睇下，佢仍然都係黐住我嘅。咁啊，呢度亦都冇啲 DEET 嘅蚊拍水可以買啦，所以呢係搞唔掂嘅。但係呢，佢哋犀利啦，佢哋可以俾蚊咬住咁繼續瞓，呢樣嘢我學唔到，太強實在。唉，咁結果佢哋叫做真係瞓咗啦。咁啊〜我就冇乜點瞓，咁啊希望我唔好拖後腿啦，仲跟到啦，咁啊踩多40零 K 就係 CP3啦，好，咁繼續上路啦。唉，搞唔掂啊，中眼瞓啊！唉，都未試過要踩一啲唔俾人瞓覺嘅活動。唉，瞓街超多蚊，係勁恐怖，即係20-30隻圍住你。瞓七仔都要俾蚊咬，周身痕，瞓唔着，完全冇得瞓嘅情況下，我已經支持唔住啊！即係中緊眼瞓啊！而家踩直線都唔係咁樣得啊！而家仲有8公里到 CP3，如果去到嗰個地方都係有蚊嘅，咁我覺得我可以起腳。之後睇下點樣樣，我都唔知去邊度瞓覺咧。唉，踩唔喐，瞓又冇得瞓。唉，睇張摩睇亞高達啲酒店又俾人 book 晒，或者佢已經過咗呢個鐘數唔俾 check in，冇24小時前台。我唔知我踩到去 CP3 附近會唔會旺少少，可以揾到啲市正啲嘅酒店。但係總之就係冇辦法，又唔俾人瞓。我專登踩快啲，為咗可以瞓，結果因為蚊患嘅問題，結果全部都啲準備都白費晒。終於嚟到 CP3啦！我已經支持唔住啦，已經未攞張卡添，死火啦！而家個腦完全諗唔到嘢添。哎呀，點搞好啊？買咩好啊？買支水俾大家斟住先啦。嗱，呢個有條品嘢嚟嘅。嚇！我都要攞揾啲嘢買張單啊！買咩好？細水咯，你要唔要加？要啊！都加少少。就呢度買支水啦。唔該。好啦，吸埋
吸埋呢個 CP30。然後收據，然後蓋章。咁啊，吸咗呢個啦，就慢慢諗啦。唉，美姐點搞啊？我唔得啦，因為咧太熱啦，已經消耗晒啦。我頭先喺車度都同咗個 cam 講啦，同觀眾講咗啦。我明明做咗，我計好咗我要瞓4粒鐘，因為我知道我瞓覺係弱點。我真正去到我要瞓覺嗰個預計要瞓覺嗰個71，我有3個半鐘瞓覺。但係竟然嗰度我係周身痕，結果我係瞓唔到。你一啲都冇瞓到咩？真係冇。結果我只係出翻嚟踩，只不過係踩咗幾 K 就已經再眼瞓。所以啱先我都算瞓到咯，但係你出到嚟瞓得好啲咯。都係。但係你都，我見你都係早我少少到，即係話你都中眼瞓咯。係啊，所唉，以呢個搞唔掂。呢個台灣呢個夏天真係太多蚊啦！我哋冇辦法喺戶外停留，冇辦法。我甚至乎有一隻 GoPro冇電，我都唔夠膽喺出邊換電，因為我行出去就已經係成為啲蚊嘅目標。唉，好兇狠。我連我部單車都有啲擔心，佢係圍住我部單車。咪係咯。但係咁，我同班人如果繼續嘅話，我哋要86K 之後先有得上支援車喎。冇所謂㗎，86K 就86K 就等於終點咁滯㗎啦。 86K 係啦，爭50K 嘅終點啦。唉，好啦。我夜晚我通宵踩我都唔想。班人你咪陪我啊！唉，阿班人話要通宵踩到過超市都唔醒啊！班人你陪我啊，唔好抌低我啊！咪好啦。好，幫隻 GoPro 換咗電，咁啊，俾阿班人捉咗我去踩，咁啊唯有踩住先啦，唔得就 U-turn 翻嚟啦。踩踩下開始天光啦，咁啊一如慣例啦，天光咧就冇咁易中眼瞓。雖然咧就唔係話咁好力，但係又繼續踩住先啦，就係氹氹咁樣樣，可能真係睇得完咧，希望啦。而家見到一條好靚嘅河，所以拎出嚟影一影。原來呢邊同阿班人分開咗，所以呢，而我又係咁中眼瞓。咁啊，而家呢，嚟咗間 Family Mart 啦，睇下會唔會冇乜蚊啊，會唔會好啲啊？而家已經6點鐘啦，即係代表咧，我已經踩咗24粒鐘啦。我而家踩咗450公里，唉，其實咧而家就踩唔係好喐噶啦，踩翻呢個23-24K 咧，我都唔知。其實因為咧，我得知咗一個事實就係，我唔踩啦，就要等到挑戰組嘅超時嘅人都超時埋，咁先可以咧上到架回收車。佢係冇一架回收車咧俾外星人組嘅，所以咧個情況就係，我如果想早啲沖涼瞓覺咧，就只有踩。除非就自己再喺第二啲地方訂一間酒店啦。咁但係咧，而家係只不過係6點鐘。訂一間酒店咧都要，通常台灣都係2-3點先可以 check in，所以即係都係踩。唉，實在冇戰鬥力㗎啦而家。咁但係
既然就只有踩呢條路就踩啦。我甚至乎連舉住呢隻 GoPro 都覺得有啲攰添啦。其實想揾一間早餐食，咁啊一直全部見到啲鋪頭都未開門，咁啊一係就係一啲冇冷氣好舊嘅，不過都好少見到，即係見過一間兩間。咁啊最後見到呢間，好多車友喺出邊停 ，Mos Burger 都係呢啲連鎖嘢比較靠得住。唉，咁好啦，入去食個早餐添啦，反正都踩唔喐啦。估唔而家就9點半咁滯啦，咁啊估唔到一停低喺呢間 Mos Burger 咧，就停咗差唔多3粒鐘啦。咁啊等到 Patrick 如果嚟到嘅話咧，咁就應該超過3粒鐘啦。咁我應該就已經可以叫做正式放棄咗呢個外星人組嘅挑戰。我而家仲未肯定唔做外星人嘅話，咁有冇機會踩埋去呢？都唔係好知，但係我而家趁阿 Patrick 仲未到呢，就我同阿 May 姐喺入邊呢，就繼續休息多陣，陣間出到嚟就知道究竟有冇精神繼續踩啦。結果而家10點51分，咁啊足足喺間 Mos Burger 我停咗4粒鐘，咁啊但係咧就好開心啦，遇得翻啲車友晒仔啦，有阿 May 姐啦，有阿雞髀啦，有阿 Patrick 喺度啦，後邊咁咧我哋咧4個就繼續去挑戰，可以踩到幾多啦。好，繼續講 CP。頭先咧淋一淋個身，淋一淋個頭盔，涼翻少少，咁啊可以繼續出發。好，要追，希望根據阿雞髀嘅期望，我哋追到 CP4，加油！我本身咧就嘗試緊做一個 long attack 去追翻啲時間嘅，咁啊本身嘅目標係去到535啦，但係而家只係去到520咧，就謝謝地啦。唉，睇嚟要收一收腳，唞一唞先。頭先做咗個 long attack，而家喺535公里。咁啊，有啲中暑 feel 嘅，咁樣喺曬住嘅情況下，直接咁樣踩過嚟啦，扯住咁過嚟啦。咁啊，但係咧，而家咧就應該咧會快速補給，咁啊揾啲嘢咧塞落肚啦，斟翻啲水啦，買支能量飲品啦，咁咧就可以咧。就最多應該大概50K 左右啦，咁可以去到 CP4。咁就如果4點鐘大約去到 CP4 咧，咁就其實就可以有時間可以確保到上埋嗰個山。買支水，你知啦，2 lit 有點多，不過好過就唔拖唔水。咁咧食嘢食乜好咧？不如食薯片算啦。呢個好似香港都有，唔緊要啦。呢個50K 食包薯片應該 OK。揀咗幾包，好，咁啊排個靚隊，幾錢？
都係4.9 CP 35點，衝啊！兩隻腳都抽晒筋，好辛苦。好攰啊！就算唔係話好斜，但係都隻腳已經冇晒火啦。呢段路其實頭先有啲想俾力，但係其實係好大逆風，基本上俾力都係嘥咗嘅，所以就冇順其自然睇下自己。風景，靚風景。而家呢邊可能有啲背乾啦，喐唔到啦。不過而家呢就大概仲有30公里到終點，但係因為已經餓得滯啦，就頂唔順。頭先背一背係因為有蚊飛咗上隻手，咁呢就我一直頂唔順，見咗間士多，咁就叫咗個杯麵食，咁就佢即刻錄俾我，咁就食埋先，咁就可以有啲力氣啦。頭先講嗰啲 CP 都講得好辛苦，啱啱嗰10K 覺得令我覺得嚟緊嗰30K 應該唔會用太長時間，所以應該 OK。所以而家停低喺度大諗食嘅，快啲踩埋去，之後衝啦！哇！最輕腳嗰架咁重嘅，隻腳冇力定係真係好斜咧？Campo話我終於爬完啦！哦！到啦！登錄，收一收先登錄。要登錄的哦。終於完成咗啦！估唔到竟然可以完成到喎！中途即係其實已經無數處打定輸數放棄㗎啦，亦都唔想踩，準備 call 車㗎啦。雖然 call 車有啲貴，咁但係阿雞髀話踩，咁我諗住陪佢踩一段嘅啫。但係踩下就變咗我自己一個人踩，之後又踩下，又啱啱好趕到 CP4，雖然爭幾分鐘啫，咁趕到 CP4就唔可以停啊嘛，又要盡力喎。哇！最後呢 CP4 同埋終點呢時限係相差3個鐘啦，都踩咗2個鐘頭9個字。但係我係俾盡力㗎，即係我知道佢特別多山路，我係俾多咗力。哇！好難玩喎。神奇啊！我覺得自己係傳奇人物嚟㗎啦，竟然可以呢瞓1個鐘啦，再瞓咗2個鐘啦，就再喺間嗰間叫咩啊 Mos Burger 嗰度就坐咗4粒鐘啦 ，total 冇咗7粒鐘咁樣樣，都完成咗呢個環台賽嘅西部嘅633K 38個鐘頭時限嘅部分。哇！我覺得自己好叻咯，係啊，即係雖然呢，有陣時都不要逼得自己太緊，但係都發現原來自己可能比自己想象中嘅能力可能仲好嘅。不過當然啦，最後係因為我喺 Mos Burger 嗰度養咗個精神啦，先至發到力啦。如果唔係踩唔到時速平均30至32嘅話，都講唔到嗰啲 CP。好，咁我去攞咗呢啲出嚟啦，咁就
要去認證翻個成績先。咁呢度呢，有5個印仔，4張單，應該冇搞錯吧？到時候再睇一睇。撈亂咗一張單，好彩呢揾得翻出嚟嘅啫，擺咗喺呢個袋裏邊，咁就啱啱好。謝謝你啊！係啦，喺呢度下邊綠色嗰度呢，就吸咗印仔啦，證明咗我呢完成咗啦。咁就19個鐘頭32，咦？唔係19點32分抵達，係啦。咁啊應該就係37個鐘頭32分鐘。好，原來呢所謂嘅單人房啦，好似周圍都係蚊恐怖。就只係咁樣一個人一間，但係你睇得到個懷舊嗰個感覺啦。個廁所甚至乎係冇乾濕分離㗎啦。哇，好令人失望。踩得咁辛苦，原來住啲咁嘅嘢。唉，即係可能呢啲地方係冇好啲嘅地民宿住嘅，咁都有可能性嘅。不過就唔係我住得慣嘅咯，就係咁啦。早晨啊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嚟到咧第2日嘅早上啦，咁而家4點就嚟5點鐘啦。咁就我而家咧就喺呢個民宿嗰個用餐區嗰度咧就食緊早餐。咁咧就睇一睇咧，咁大概其實啲嘢食就可能本地啲我唔係好識啦，所以唔知啱唔啱食。咁就但係最好嘅地方咧就係佢都係有咖啡飲嘅，所以咧我係有咖啡先食到神，所以既然佢有咖啡咧真係好開心。咁啊，暫時呢度都未見到其他香港嘅車友啊，唔知係咪未起身啊？咁就係咁啦。咁啊食住嘢先啦。哇！啱啱經過見到呢一個配置喎，係攞強力膠布黐咗啲類似海綿咁嘅嘢喺側邊同上邊喎，好勁喎！係個個都會想做，但係又唔會做嘅嘢咯。但想像唔到究竟係好渣咗定係點呢？因為會唔會話出晒汗之後好跣手呢？咁就唔知啦。咁咧順便趁而家咧就影一影咧，究竟我哋住嗰啲地方係點嘅樣啦。咁其實咧就係呢啲好似半露營式嘅，嗱呢啲住露營車嘅。咁原來我都住建築物，可能已經算好少少啦。咁我就住咗邊呢啲，但係都唔係呢幾間，係後邊擴建出嚟嗰2間，其中一間。呢啲令我有少少覺得係以前咧去讀書嗰啲嗰啲唔知咩型咧，即係硬係要搞到好刻苦咁樣噶嘛。咁啊有啲似嗰種感覺咯。咁啊自己架車又咁樣泊咗出嚟出邊咯。而家落緊暴雨啊，好大鑊啊！哇！啲人匿埋晒，大會已經叫咗出發啦，但係呢係勁大雨，有好多人都猶豫緊，有啲人都慢慢散開，慢慢推架車出發啦。咁呢我就未撈到個地圖，所以整埋少少嘢先再出發。哇！點解出到嚟但係未起步嘅咧？咩料啊？做乜逼我無啦啦揼雨啊？點解即係叫大家出嚟揼雨？係咪要起步嗰個氣勢雄壯啲啊？我諗住其實轉出嚟就行得噶咯喎。佢仲要原來講嘢，早知我匿喺入邊禪縫裏邊等多陣先啦。唉，倒數啦！
啱啱得知道咧 ，Jeff 咧就退咗賽，咁所以咧原來咧呢個外星人組咧就得翻咧我同阿 Brian 咧仍然係琴日可以完成到嘅，得我同 Brian 琴日可以完成到，而呢個挑戰組咧就得翻呢個阿 Patrick 係完成到嘅，所以咧而家香港人咧嚟參賽者9個裏邊咧，而家基本上得翻3個，哇！好大壓力啊！即刻今日要好謹慎啊！我哋希望外星人組裏邊我哋最好2個都可以完成啦，係加油！又得翻1個人啦，頭先咧係見咗一陣 Ivan 同埋阿 Patrick 嘅，咁啊，但係之後可能佢哋唔知係咪都係除褸咧，所以就已經見唔到啦。咁啊，自己一個人繼續踩，咁啊冇啊，踩呢啲山路通常附近都冇人嘅。好啦，而家咧到咗呢個壽卡啦，咁咧就呢度有啲粽啊，幫我哋裝水咁樣咯。咁就嚟下一個 CP 就69嘅，咁我就而家未食得落，所以我就袋咗隻粽喺身，咁就會衝落去先啦。好，謝謝大家，謝謝大家。哇！一上呢個就已經用到最輕嗰架波啦，雖然佢唔係好斜，但係用到最輕嗰架波就可以確保唔使用死力。但係你見而家咁，我單手揸住糖塔，其實都搖下搖下。我最主要想拍一拍而家呢個，雖然辛苦，但係個風景係好靚嘅。踩到好崩潰啊！個肚咧有食啲餅仔落去都好啦，都係覺得怪怪地喎。但係而家我覺得都唔知佢係咪餓，因為正常食1-2塊餅仔可以消除到噶嘛。咁但係佢又消除唔到喎，我都唔係好敢食啊，搞到因為我驚佢其實係消化不良多過餓，咁我唔可以適得其反。而家上緊一條咁長天橋啊，呢度下邊就有條沙灘入邊有條河仔。好，咁我而家入去咧試下揾啲熱少少嘅嘢食咧，睇下可唔可以令到個肚好翻啲。Family Mart 個姐姐好好啊，仲俾咗個袋我，見到個袋本身爛咗，之後咧而家就嗌咗一個咁樣嘅湯啦，細細碗啦，咁啊飲完踩多20零 K 咧就到 CP1啦，咁啊到時候再算啦咁啊。開始個人有啲悶熱感啊，但係咁嘅，頭先嗰碗湯咧係幫到手嘅，好曬喎，好辛苦啊，完全而家發唔到力啊，踩緊22 K 時速咋，哇，咩料啊！突然間又咁熱，同埋啲腳啊勁酸軟啦，琴日嗰啲夾硬追時間嗰啲用多咗嗰啲就全部而家翻出晒嚟啦，條腰
條腰好攰啊！因為可能浸得太多車啦，所以條腰非常之攰。哇，好痛苦啊！捱極都未捱到去 CP1喎，雖然 CP1只係90公里啫喎，但係都仲未到啊！哇，點搞啊？哇！而家踩下停下添，我好大鑊啊！陰公，連 keep 住隻腳轉都唔得啊！點算啊？點算啊？而家到咗第一個 CP1，而家就嚟。咦？你有水啊？買多支先嚇。係跟住我哋嘅咩？跟鬼到你哋咩咁快？水真機啦。OK。咁算啦，我打牛肉飯啦。咁咧而家 CP1啦，90公里啦，咁啊踩咗成5粒鐘啊，而家11點啦。咁我覺得踩得好辛苦咯。我覺得好多山啦，山路不嬲都係 Jason 嘅弱點啦。咁啊，亦都琴日嗰啲石鐵咧，今日係炸晒出嚟啦。係好多地方我都突然間俾唔到力啦。好啦，而家食完個飯就裝咗水。就亦都攞啲水洗一洗架車，之後亦都淋一淋個身，咁啊而一腳出發，咁啊下個 CP 已經係210公里㗎啦，所以要踩120公里。咁啊，佢哋都話好多山路啊，咁我都要做好心理準備啦，真係。呢段路都鋪得算幾靚，不過車都係多，所以就好嘈咯，冇乜啲寧靜嘅郊遊毛嘅感覺。重新山區會好啲嘅，馬路始終係差啲嘅。之後陣間就要沿住呢堆山脈踩啦。而家呢個位超逆風啊，好大風啊！最唔想見到嘅出現啦，你睇下嗰啲寶個方向完全係針着我而來啊！所以而家咧好消息就係有風冇感覺，壞消息就係啲風喺前邊嚟嘅。但係咧，而家係好曬，個背脊好興啊！如果係早知買兩件都買翻同一隻色算啦，藍色好似咧比較熱啊！128K， 即係話距離頭先嗰個 CP 呢，就大概38K 度。咁因為唔知幾時冇七仔幾時有㗎嘛，咁所以呢38都差唔多啦，剩翻半支水，咁啊補一補給水分啦。呢間七仔我淨係買咗水同埋買咗啲支冰，咁樣就直接出發啦。支冰我未食嘅，諗住咧等佢背脊嗰度溶少少先開始食咯。冇得自拍，我哋就用GoPro拍算啦。剛好踩到一半，而時間2點正，8粒鐘，咁好啊！8粒鐘加9粒鐘就17粒鐘完成嘅話，咁就好咯。咁就大概即係9點10點去到終點，希望啦。睇下可唔
開到水喉嘅先。開到嘅，開到啊！借一借人哋民宿嗰個水龍頭，用一用先。踩多20K 度咧，咁就嚟到呢個 Family Mart 啦。咁就餓啦，個肚餓出嚟，所以咧要揾啲真嘢食咧，食下先得。咁啊咁啱咧，前邊個師兄又係一樣有同感喎，哇正！睇下可唔可以就到一齊出發幫手輪下風先。而家咧我係踩咗150幾公里嘅。阿大哥話咧，仲有大概50公里咧就會到下一個 CP 啦。咁就整咗個冷麵啦，咁啊加支茶啦，咁買定支水就陣間一次過斟就快手啲啦，咁樣樣。我阿 May 姐啊，關人嗰啲佢哋喺個後邊，唔知佢哋點咧？原來咧佢哋咧用 tubeless 咧，咁佢哋打咗嗰條牛筋落去之後啦，條牛筋有機會磨甩咗或者磨走咗噶嘛。咁佢哋咧原來就會咁樣樣攞個電線膠布咧，即係撳住佢咯。今日又學到新嘢啦！而家咧同個師兄咧輪住先，我第一段，之後下一段倒翻去。而家嚟到一個好靚嘅海灘，有好多人喺度玩嗰啲stand up paddle 啦，同埋有啲應該係 surfing 緊啦。而家好誇張啊！前邊咧落斜啦，要俾腳啦，但係我後邊係要收臂力㗎。同埋而家其實前個風係好勁㗎，當去到前面輪嘅時候係好辛苦㗎，10分鐘好似好難捱㗎，真係。咁啊，但係去到後邊咧就好輕鬆咁樣90幾火咧就可以 keep 住去咯喎。嗱，同埋講一講個時速啦，平均我哋而家呢一刻嚟講係講緊20幾嘅啫。啊係，你哋有 overlay 睇。哇！但係成嚿咁大嚿石應該唔會咁哇！哇！又見到個好靚嘅景色啊！有塊田，之後就海。前邊究竟有啲咩等住我哋呢？嗱，而家我咧就踩咗咧就嚟190K 啦，咁咧就剩低93K，咁咧其實大約仲有20K 度就去到下個 CP 啦，好期待啊！而家咧203公里啦，咁咧而家呢段路咧就係我嚟緊嗰啲路都係啦，就係我最擔心嗰啲啦，就係呢啲咧懸崖峭壁咧，好驚佢會落石啊！就係呢啲，你睇下，根本同我喺基隆見到嘅片一樣結構嘅，所以而家我要望遠啲，望遠啲睇下有冇嘢喐。如果有嘢喐，就停低望清楚啲。人哋係咁教。到啦 CP2 啦 CP2 之後就直奔終點。好啦 CP2 而家嘅時間係5:09。咁咧我呢度咧有個重要嘅問題要解決嘅，就我個電話而家咧就喺度咁樣樣，白色蘋果 logo， 冇 logo， 有 logo， 不停咁斬咗好多公里，斬咗幾十公里，所以趁呢個機會咧解決埋佢。哇！呢條路好靚喎。
好啦，就到啦，而家呢，仲有大概10公里左右就到終點啦。咁啊，好令人期待啊！已經其實都個肚都開始有啲喺 CP2 食完嘢就冇再停過補給啦。咁所以呢，都有少少唔舒服嘅，有啲可能係餓啦，係啦。咁就但係剩翻咁少呢，又好想快啲搞掂埋佢喎。咁啊，直情買上酒店沖好個涼先食啦，係咯。唉，咁啊，呢個前面嗰個就係今日同我由逆風路段開始。咦，德比力先，冇手德比力㗎，一隻手打燈，一隻手揸 cam。好啦，前邊呢個呢，就係今日由逆風路段開始一齊踩嘅師兄啦。而下邊呢隻手呢，就係幫自己打燈嘅手啦。好啦，到咗終點啦。唉，黑得滯，都冇興趣影，直接入咗嚟。哇！咁啊，擺住喺前台先。哇！頭先嚇死我，佢話我個晶片未過，之後即刻抬我部單車落翻去，之後掃一掃，之後原來係機器問題。哇！抬死我啊！應該同個輕啲嘅車友講啊嘛，即係車輕啲。咁啊，好似有啲糖水食。咁啊，攞埋個終點嗰個就過去睇下先。終於搞掂啦！買完嘢食啦，翻嚟呢度酒店啦。咁啊，估唔到呢，事隔咁多年呢，又住得翻呢間酒店喎。當年我踩雙進武嶺嘅時候呢，大會又係安排住喺呢度，第二朝上東進嘅。咁啊，今次又入咗嚟啦。咁啊，雖然我呢就唔會話特別好噶啦，唔覺得佢特別好，但係呢，對比完琴日嘅情況呢，就有大大改善，就係咁。咁好啦，我唔講咁多啦，因為我要食嘢。我買咗啲雪糕啊，如果再唔沖完涼出嚟食呢，就溶噶啦，係。咁好啦，聽日見，拜拜。哇！我哋本身住嗰間酒店呢，就琴日見咗啦。咁但係呢，原來 Brian 美姐佢哋住嗰間呢係靚勁多嘅喎。你睇下後邊嗰度幾咁靚。之後呢，我哋飲嗰啲呢普通咖啡，佢呢度有精磨咖啡機喎。之後食嗰啲嘢新鮮勁多喎。哇！所以我哋就踩咗1公里過嚟呢邊食咯。要荷包蛋嗎？食完個非常之正嘅早餐啊，真係唔願走啊！好難得有翻啲即磨咖啡啊，係唔使飲奶精啊，係有鮮奶裝啊！哇，差太遠啦！佢哋有間靚太多啦，即係如果你自己安排踩武嶺呢，真係應該要住街尾 Family Mart 隔離嗰間唔知咩旅館啦，就真係好靚嘅，真係好正。咁就而家呢，就臨要踩翻去呢，就快啲準備翻好架車呢，就踩最後一日嘅嗰個 Stage 3啊！大家好啊！而家嚟到第3站嘅環台賽啦。咁呢，我哋因為其實花蓮而家嘅情況都有啲危險啦，所以呢，大會就安排咗一個叫兩鐵組嘅。咁我哋會坐鐵路啦，咁就會去到代替咗80幾公里嘅路線嘅，唔記得咗個站叫咩名啦。咁就之後就會踩60幾公里啦，有4粒鐘時間啦，咁啊踩翻去我哋起點，當初 Stage 1起點嗰度啦。咁就應該唔會太難嘅，純粹係可能已經身體上邊已經出現好多不適啦。咁啊，例如啦，就係琴晚瞓嘅時候咧，就發覺咧成身係好敏感嘅啦，有好多蚊瘌喺隻腳度，喺個身度，喺個囉柚度，亦都個膝頭哥嗰度咧就起晒粒粒咧，係一啲敏感嘅粒粒啦。咁啊條頸嗰度都有啲敏感啦。
咁就我懷疑咧，因為第一 stage one 嘅時候咧，我哋踩嗰啲地方咧就空氣污染比較嚴重啦。咁啊，琴日咧就應該算乾淨嘅啲空氣，但係咧可能即係本身敏感再曬暴曬得好犀利啦，咁啊更加又唔舒服啦。咁之後就所以就琴日雖然翻到嚟可以瞓個比較長啲嘅時間，咁我都即刻昏迷嘅，但係昏迷之前咧都會覺得周身好痕咁樣咯，好似而家咁樣咧，嗱企喺度拍一陣嘢都有蚊咬，咁睇嚟咧我都要行翻入去先可以繼續講啦。想背住個靚啲嘅冇領衫咁講嘢都唔得。我哋呢度咧就會係10:09咧就會一齊咧去到呢個新城嗰個火車站嗰度咧，就大會其實已經買晒車飛，安排我哋上車㗎啦。呢啲問題，哇！而家喺室內啊，都咁大隻蚊喺度 hold 住啊，黐線㗎！呢度真係台灣真係好恐怖，好多蚊。睇下呢啲頭先即係幾大笪，頭先即係喺 lobby 嗰度等4:45一齊出發去火車站，火車站就係對面嗰度啫，已經搞唔掂，好痕，之後見到一揼低頭就望到啲蚊圍住你隻腳咁樣，所以我就自己走翻上嚟房嗰層樓嗰度啦。咁啊等到晏就嚟夠鐘啦，先至有 lift 就坐 lift， 冇 lift 就行樓梯落去。都好，我哋而家行樓梯都唔想俾蚊咬，好痕啊！好啦，出發啦，要自己孭住自己嘅行李就上呢個台鐵。陰公又要拍呢啲，即係而家要喺度餵陣蚊先。佢可能要儲夠人咧，有氣勢先至放行。咁啊，呢啲上一次都中咗伏㗎啦。哎呀，要等好耐嘅。好痕啊！我腰都痛過嚟。哇！淨係行翻出嚟都好痕啊，陰公。哇！好大鑊啊！哎呀，睇下到個氣氛，睇嚟就算好多當地人都覺得呢個花蓮段係有啲危險，所以今朝早咧其實得40個勇士咧踩花蓮段嘅啫，而其他人咧都會揀呢個代替方案兩鐵段啦。而且好似話今朝都會有少少落石添啊，花蓮。咁嗰啲勇士係真係佢對自己有一種要求，係覺得佢最重要嘅咯。咁我哋評價唔到咁多嘅，不過我就覺得長玩長有啦，生命安全係最緊要嘅。呢個大會已經特別嚴謹，絕不退讓㗎啦。都整過兩鐵組，咁我可想而知，其實呢個風險真係都非常之大㗎啦。因為如果其他嗰啲單車協會嘅話，早就取消咗㗎啦呢個活動。所以好明顯，呢個仲未取消得嚟，都仲俾嗰兩鐵組，就好代表到真係唔應該踩咯。至少我咁覺得啦。我哋而家係原來咁樣半推半踩咁樣推過去。哇！喺度影相都係一個餵蚊嘅過程啊！哇！之後咧話頭先講咗啦，原來班車係11:20。咁我哋即係佢頭先本身係10:9就叫我哋集合就過嚟呢度，咁所以應該有大半個鐘嘅時間要喺呢度嘅，就餵蚊。咁啊好痕啊，周圍都哇！即係停低就即刻有嘢嬲過嚟，好恐怖啊！我係完全唔理解佢哋係點樣喺呢度生存㗎。咁啊而家仲要逐排咁樣影大合照啦，咁之後咁樣噴上嚟一排一排咁影啦，咁之後又話唔知推架車去邊度，我係唔清楚嘅。好啦，咁啊影完合照咧就要嚟前邊呢度再點一次名啦，就前邊呢個係啦。再點埋呢個名就可以行入去嘅車站裏邊啦。山水湖，OK 好。好啦，咁咧佢訂咗嗰架車咧係話唔需要裝車嘅，咁我可以慳翻時間裝車同埋係唔使拆唔使裝啦。
咁會好啲啦。咁而家咧就入去啦。咦？點解會停低嘅？咩事啊？做開嘛？佢係咧每個車廂咧就上20台，所以佢咁樣閘開咧就同我哋講話，就講明邊一個車廂咧，咁我哋就可以分流翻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行去9號嗰度上啦。哇！真係包車喎！哇！上到去有冷氣咯，我 feel 到啲冷氣流出嚟啦，好感動啊！啊，應該有冷氣就少好多蚊㗎啦。哦，上咗車啦，有冷氣啦，舒服晒。咁咧就應該咧話一個車廂上20架咧，相信就係咁樣一個長嘅 branch 咧，就坐一個人啦。咁啊，嗰度數落去都應該有加埋都應該有20架，所以應該 OK 係。好啦，而家咧落咗車啦，佢包車真係超級快啊！而家原本車程應該要2粒鐘嘅，但係佢1粒鐘就嚟到咯喎，所以咧就相對嚟講咧，比預想中再多一個時間踩埋呢60幾 K， 就大概有5粒鐘時間踩。咁啊，就算幾輕鬆，應該都冇乜問題㗎啦，可以輕鬆咁踩埋去 enjoy 下啦。好啦，呢度就唔使再點名啦。而家就喺度集合，等一次過放行咁樣樣。大家都冇乜精力咁樣樣，感受唔到大家有咩興奮。哦，一開波就落車咯，幾開心！右拐嘛，不是嗎？右拐要看燈嗎？不用吧。右。好啦，正式起咗步啦，啊，開心晒，咁啊迎接終點嘅倒數啦。我雖然諗住踩快啲啦，今站，但係我唔可以踩超過自己 FTP 噶嘛，所以就真係跟唔到啦。佢哋台灣呢度興單排咧，個效率會比較低。我覺得呢度應該踩晒成條單車徑雙排係差唔多。唔知仲可以跟喺呢個集團裏邊幾耐咧？其實頭先已經跟唔到㗎啦，不過咁啱燈位停低咗佢哋啫。而家開始落出雨啦，不過琴日咧，琴日件褸咧淋濕咗啊！啲手套淋濕咗之後咧，我唔記得咗拎翻出嚟沖洗啊！咁啊，覺得有啲核突咧，就冇帶起身啦。今日諗住60幾 K 落雨都照捱到啦，咁樣樣啦。所以咧，而家咧就係雖然落雨，雖然好少啫，唔知陣間會唔會變大，但係就冇雨具咯。哇！好彩我嘅節奏係完全跟唔到，連想跟嘅衝動都冇。佢哋起圍咁快，因為全部都勁輕量化嘅 road bike 啦，所以佢哋一起步嗰下係好快。佢輕量化為主啦，比較少係有咩裝備喺身啦。尤其是今日64 K 啦，只需要，所以啲雨而家越落越大啦。跟住我琴日吸取咗嘅教訓，我而家要盡快將個電話放翻落去 tailpin 裏邊先得啦。陰公啦，佢哋都係啱啱到添，咁啊有排隊。好啦，而家嚟到 CP 啦。咁咧，其實今朝早餐咧係9點鐘食嘅，雖然食咗好多嘢，但係咧就好似而家都適合補充翻啲食翻餐先，因為已經1點零鐘啦。咁而家食一餐咧，咁就會
之後就應該會好啱數啲啦。好啦，即刻買完嘢咧，咁就可以迅速咁樣進食啦。整咗個意粉啦，之後就有杯latte 小冰啦，咁就應該唔會 OK 嘅，都唔太凍，唔會冇咁容易搞肚痛，係咁就掂啊！好順利咁買晒啲嘢，冇用好多時間。雖然實質上我係唔趕時間嘅，但係咧我又唔想咁慢喎。60幾 K 食個飯已經都幾奢侈嘅啦。如果仲要踩好耐嘅話，好似唔係好對路咁，係咪先？好啦，我都好開心嘅。頭先雖然見到好大堆車群喺前邊啦，但係咧佢哋就揀嘢食啊、買水嗰啲咧就冇我咁快，所以咧我就比較快搞掂咗。而家相對已經食得好，食完再見。搞掂，極速食完，可以走啦。哇！燒炮仗慶祝添喎！趁而家可以同阿 May 姐同阿 Brian 同一時間出發，影低佢哋喺後邊嘅情況啦。May 姐，第3日咯喎，而家咩感受啊？大聲啲，大聲啲！好攰，有冇邊度唔舒服啊？成身。你而家踩完咗2個 stage 啦，咁啊，覺得呢個環台賽挑戰性大唔大啊？值啊！要再嚟啊！你哋要人哋要再嚟係，真係踩夠本 ，OK。一定要嚟 ，OK， 咁啊，我覺得大家以後唔使自己 plan 環台噶啦，就可以直接報就得噶啦，係啦，你個落地袋喺佢手上咧，你就踩得完噶啦。你若果 passport 擺咗落地袋咧，你連想 escape book 酒店都做唔到啊！又到啲橋嘅風景位啦，都扯地，都去到150幾心跳。如果可以降低翻啲咁多，可能會舒服啲。但係有陣時就係望到前邊有紮人咧，就有一種感覺想 close the gap。咁啊〜都 OK 嘅，而家都見到佢哋啦。哇！班人attack啊，班人！哇！班人一attack可以attack好耐。好誇張啊！我而家變咗個領頭羊，帶住後邊一大紮車群啊！我睇唔到個波㗎，不過我好似知道後邊係一大紮嘅。居然掹呢地，而家有人輪車啊，好爽啊！哇，正啊！非常之穩定啊！我喺後邊跟咧，平時我巴部車一上車咧，要好俾重力啊嘛。但係跟住呢個師兄咧，俾咗少少就夠，唔會但係特別嘅重得好快，所以好爽。可能真係呢40 K，個半鐘咯就係踩完咯，好開心啊！呢條路好好踩，亦都咁嘅速度令到我哋可以踩得更加 smooth。
好靚啊！大哥唔幫我哋破風啦，走咗啦。而家呢度撕片緊啊！而家俾佢哋甩晒啦。頭先我跟喺大哥後邊燒太多火柴啦。而家到咗最後5公里，佢哋互相壓踢衝去終點嘅時候，我已經冇戰鬥力啦。不過都 OK 㗎啦，都爽咗㗎啦。而家就慢慢碌過去終點啦。其實原來大哥走咗之後，發覺係好頂峰㗎。終於踩完啦！佢等我講嘢先嚟講嘢，唔俾我錄嘢。咁啊，我終於踩完啦！今次咧最後一段啦，咁佢就60幾公里，因為佢有個叫兩鐵組啦，就唔使踩最危險嘅一路段啦。咁所以咧就60幾公里就嚟到呢個終點啦。咁亦都咧，因為60幾公里咧就有人幫我哋破風，又令到我哋踩得特別快啦。咁啊，好快嚟到。其實最後一段咧就踩咗大概2個零鐘咧，就嚟到終點啦。咁啊，所以今日就好輕鬆，亦都享受咗一個好高速嘅踩呢段路嘅感受啦。咁啊，好爽嘅。最後咧就而家咧，我嘅總時間咧就係62個鐘頭53分鐘咧就完成咗嘅。咁就吸咗印仔啦。咁啊另外佢嗰個獎牌要挑翻個名同埋個時間上去嘅話咧，就要多1個鐘頭時間嘅。總之就安全完成咗啦。之前擔心嗰啲落石問題冇出現啦，因為好彩，基本上都係好天嘅。除咗Stage 2嘅一開頭落咗個暴雨之外咧，就全程都好天。咁所以令到好天嚟講，相對嚟講啲山都安全啲嘅。而家已經過咗晶片㗎啦！得啦！哇！兜個圈咁樣。好啦，而家攞晒啲牌啊，影晒相啊，咁就如果要等佢嗰架接駁車咧，就要喺度直接等3粒鐘，咁就有啲耐同埋尷尬少少。咁就所以咧，而家就決定咧就坐嗰啲台鐵去翻台北嗰個方向。咁就希望可以去到台北check in 酒店之後，先至乾乾淨淨咁去食翻個飯啦。好啦，咁啊好快手咧，咁就買咗車飛啦，咁就上咗嚟呢個月台啦。咁等到架車咧，就大概10零分鐘就到㗎啦，係啦。咁就而家咧喺呢個福隆車站啦，咁樣就搭 lift 咁樣上嚟啦。咁啊唔使抬嘅都 OK， 幾舒服。咁就話呢架車應該係可以掛到架車入邊嗰種，我未搭過，好期待啊！好，第一次試下坐呢種車，咁樣掛住啦，之後下邊咁樣綁住啦。但係我架車好重喎，咁樣掛得唔得㗎？咁啊，想總結一下咧，最後關於呢個環台賽咧嘅感受啦，同埋心得嘅。咁首先咧就係其實呢場賽事就唔難踩嘅，大部分都係平路啦。咁佢頭一段成600幾公里先爬得嗰3000，第二段亦都係爬3000，咁其實唔算話多嘅。
第一段咧嗰個難度咧，我覺得會係熱啦。因為今次係好曬啦，有啲地方咧長命斜嗰啲咧都聽到有其他選手咧會出現overheat 嘅情況，咁我都會有嘅，我會控制住個心跳啦。第二樣咧難度高嘅咧就係、可能我嚟之前咧就已經落咗成個零禮拜雨，甚至可能我冇睇到再落啲啦，可能個零月都唔出奇，所以佢就養咗好多蚊。咁呢啲蚊嘅問題咧就導致到你喺晚黑嘅時間咧就冇咗休息，即係休息嘅選擇少咗。例如有啲車手中意或者佢哋偏好係一到眼瞓嗰下就落瞓低10分鐘，瞓低15分鐘繼續起行啦。如果係咁樣嘅情況下咧，就變咗冇得咁做，因為你一瞓落去咧就已經俾蚊咬啦。最慘嘅就係咧，就算我唔係嗰類型嘅選手，我想瞓長覺啲，我試過街即刻俾蚊咬，梗係唔得啦。咁就試埋七仔，但係七仔入邊都有好多蚊喎，又唔係一間喎，係幾間都係喎。咁所以咧，係瞓唔到。呢個就係我嘅難度2啦，就係話佢周圍都太多蚊，多蚊個程度啊係多到咧，連我哋即係已經 Stage 1同 Stage 2中間嗰個民宿嘅房裏邊都係有蚊嘅。所以你預咗，即係我今次遇到嘅就係全程都係超多蚊啦。咁但係如果克服咗呢2點嘅，條路其實係好好踩嘅。我係報呢個外星人組，咁可能時間上邊會有啲講，就要喺38個鐘裏邊踩晒633公里。難度會係例如最尾嗰度仲要爬山啦，佢啲預嘅時間唔可以太慢啦。中間嗰度臨到去墾丁之前咧，其實個100公里我係要踩得好快嘅，所以咧因為我喺Mosberger 坐咗4個鐘啊嘛，所以就要踩得好快。但係如果除此以外咧，就冇乜難度㗎啦，我覺得係一個好容易嘅活動嚟嘅，因為佢日頭同夜晚黑個溫度唔差好遠，大概38度日頭，夜晚黑去到28、9度，咁所以咧衫嚟講係從來都唔使換嘅，一件衫咧就已經可以日頭夜晚都夠用啦。所以就帶少好多嘢啦，台灣亦都非常之多七仔啦。佢 CP 可能係每60至百幾公里先有一個啦。咁但係其實中途都唔難會見到七仔喎，所以我平均估計應該每20-30 K 就有一個嘅，所以可以。佢哋好多當地嘅選手咧，只會帶一支細水，咁因為佢哋已經知道咗一支細水就已經可以遇到便利店啦。即係 Stage 1同 Stage 2之間，亦都係一個考驗啦，係一個完全周圍都好荒涼嘅地方啦，住喺啲民宿裏邊啦，咁裏邊啲衞生環境都好差啦，成埲牆都係嗰啲昆蟲嘅屍體啦，個浴室嗰度。佢係冇俾浴巾你，但係俾咗你都唔敢用嗰種啦。有冷氣嘅，但係唔夠凍，所以啲蚊仍然都係會襲擊你嘅。所以我係要冷氣加蚊香兩樣都用齊啦。佢亦都冇正式嘅晚餐俾你，只係提供一啲簡餐，佢就係一啲台灣米線咁樣，同埋一個湯就俾你做晚餐啦，但係食嗰個地方咧都係喺室外嘅，所以咧就其實係一路食一路餵蚊嘅，咁所以成件事都係你放鬆唔到噶啦，你同啲蚊戰鬥緊，除非你係一個完全有蚊咬緊你都完全唔受影響嗰種人啦，就咁啦。咁咧第2日咧一起步咧就係暴雨嘅情況下起步啦，咁就所以咧我好彩就着翻件 emergency jacket 先至出嘅，所以咧我嘅上身其實係冇揼濕到嘅，只不過我對鞋就會完全裝晒水喺入邊啦，因為呢對鞋落雨唔係好掂嘅，咁就一路爬坡咁樣爬咗個零鐘啦，咁樣之後落山，咁之後就係踩去翻台東嗰邊啦。咁其實開頭以為咧就呢一段路會冇乜補給嘅，其實又唔係用好多時間，所以冇乜問題。落到去
上完壽卡落翻去已經即刻有七仔啦，所以就唔需要太擔心。而之後一路踩去台東或者台東再踩到去太魯閣嗰度啦，沿途都係 keep 住20-30 K 就有七仔嘅，所以係補給上面完全冇難度嘅。但係當日呢 Stage 2當日呢就係逆風得比較犀利嘅日子，咁大概風速係20公里度，咁所以好多選手會踩得比較辛苦。但係因為我呢就習慣咗枕車嘅，所以對我嘅影響就相對細啲。咁而我後尾都揾到一個人一齊踩，就有講一路傾偈一路踩咁樣，時間好容易過去咁樣樣。啊，仲有第二樣嘢出現咗嘅就係因為一開起步嘅時候就暴雨啊嘛，咁我就唔記得咗將我個電話放翻落去我個 tailpin 防水袋裏邊，所以呢個電話就俾佢揼到死咗機，咁就所以我 Stage 2就變咗好大段路呢，都係一個與世隔絕嘅情況下踩嘅，得翻隻嘉明幫我導航，但個電話呢就係開唔翻嘅，咁就去到去 CP2 210公里呢。咁因為有一個頭先講咗咧，有個人同我一齊踩下傾下偈啊嘛，咁佢用佢個電話幫我 Google 揾方法，咁我哋嘗試解決一下，先至可以喺 CP2 裏邊停得比較耐，但係就最終可以搞到我部機可以着得翻啦。只不過個 Face ID 就因為濕水就已經壞咗啦。開頭啲人我即係唔知嚇我哋哋點咧，就同我哋講一開頭壽卡嗰度咧，其實小兒科嚟嘅啫，過咗 CP2 先多山啊。咁咧實際踩唔係嘅，實際踩淨係得第一段喐海去壽卡嗰度係上得多山啲，之後其實係反而冇乜山嘅。過咗 CP2 之後只係上一個山，但係好快就過咗去，亦都唔斜嘅。咁之後碌翻去終點，咁呢度都冇乜難度㗎啦。就而因為最近啦，台灣地震啦，亦都落石比較嚴重啦，咁大會就安排咗一個兩鐵組啦。咁因為呢個兩鐵組嘅關係咧，所以咧我哋就可以突然間咧喺第三站咧之前可以瞓翻多啲啦。因為第三站咧係成10點9先至出發嘅，所以我哋咧。我由大概10點零鐘、10點半到啦，夜晚黑去到終點，之後去到第二日嘅10點9先出發。其實嗰度有成12個鐘俾我整頓，甚至乎洗埋隻鞋再吹翻乾佢都仲得。所以嗰個休息真係好足夠嘅。主辦方又非常之犀利啦，包咗個火車將大概100個參賽者運到去嗰個 CP1唔記得叫咩名咧，成日都咁就運到去 CP1嗰個位置啦。咁平時嗰個車程咧就係要2粒鐘嘅，但係咧因為包車嘅關係咧，所以就特別快，1粒鐘就去到啦。咁所以而剩翻落嚟就踩64 K。咁我哋咧就10點9出發咧，就坐11點鐘20分嘅火車，咁大概12點半鐘去到。而4點鐘咧，半鐘咧，咁其實踩10零 K 咧就可以去到一間七仔啦。咁大家咧就喺嗰度七仔又順便食飯。咁基本上啲人一齊食完飯咧，踩下咧就聚翻一群人啦。咁我哋就開始咧就極速咁樣咧踩翻去終點啦。時速 keep 住都35咁樣啦，係非常之爽嘅，同埋大家有足夠嘅休息啦前一日，所以大家嘅體力都好好。咁就最後一日係一齊出發，而且路程都好短，所以大家都係差唔多時間就去到終點，大家可以互相慶祝，成個氣氛都非常之好。咁我覺得呢一點係覺得安排得幾好，唔知係咪有心安排咧？但係我覺得最後嘅結果係幾好嘅，就係終點嗰度好多人，好熱鬧。平時我哋踩長途，因為已經散得好遠。我去到終點嘅時候，我識嗰啲香港車友已經翻咗酒店瞓覺啦，係咪先？仲等到我咩咁樣？好高興啦！因為今次有幾位大神都有冇嚟到嘅大神啦，亦都有退咗賽嘅大神啦。就搞下咧，竟然我喺香港人嘅香港人嘅總時間裏邊嚟講咧，係竟然排第一喎！哇，咁神奇嘅係咪先？我啲小廢嚟嘅啫嘛，大家都好開心啦。成個環台賽嚟講係
OK 嘅，因為第一屆啦，始終都不能夠要求太多啦，希望佢之後會改善下啦。有時有啲地方真係覺得缺乏資訊嘅會係啦，咁但係咧路咧就基本上行翻環島嗰啲線路啦，咁就冇乜問題啦，即係已經有無數咁多人踩過呢個環島嘅線路噶啦。而第時會唔會佢可唔可以揀翻啲其他嘅，即係將個分段斬得唔同啲，令到可以住翻呢啲好啲嘅地方呢？咁我希望佢可以喺呢方面改善下啦。因為如果我唔介意瞓邊嘅話，咁我就唔使參加佢個賽事啦，我就瞓街算啦，係咪先？咁但係有陣時好多人想報呢啲就係因為想信任個主辦方嘅安排咁樣，咁主人幫安排咗路線，幫佢揀好咗酒店咁樣，咁就跟住踩就得啦咁樣。但係今次嘅安排嚟講就係應該唔係個個人可以接受到嘅質素咯，所以就係咁啦。咁啊估唔到順利完，咁啊即係好開心順利完成啦。咁啊亦都中間全程都好天啦，冇落石啦，咁就已經係非常之幸運㗎啦。咁啊已經啲空姐開始上機咯，我諗我都差唔多可以返香港啦。咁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